Hello，大家好，今日想分享一段嘅文章啦，咁係嚟自 Facebook 嘅靜思語。咁佢呢個網頁啦，其實每一日都會有啲正能量嘅信息，咁我就都中意睇啦。咁我想今日分享佢其中一篇嘅文章。咁佢就講做人要有8種嘅素質。咁第一啦，就係唔好隨便顯露你嘅情緒啦。咁呢個都係嘅，即係你開心唔開心、唔高興唔滿意，都唔好隨便喺塊面度擺出嚟。即係小朋友係 OK，因為小朋友同小朋友嘅世界，佢哋都係今日打完交，聽日就攬埋㗎啦嘛。咁但係喺而家呢個複雜嘅環境，其實如果咁樣做嘅，其實會令到人哋會卻步，或者人哋會疏遠，或者人哋可能係捉住呢一樣嘢去叫做善你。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都係一個自己嘅提醒啦，即係唔好咁容易去表露自己嘅情緒啦。咁第二就係唔好係人哋都去講你一啲困難或者嘅遭遇，因為呢啲都係一啲唔好嘅嘢啦。即係如果人哋聽到嘅，可能佢當冇乜嘢，可能當是非周圍講，咁或者係佢會利用你嘅弱點，佢一有機會佢就會去傷害你，就令到你已經遇到呢個困難，但係會更加差。因為而家係比較大家都係比較負面，我自己覺得係可能嗰個生活嘅壓力啦，大家面對嘅嘢啦，或者係而家嗰個變得太快，咁啊變咗會有呢個情況。咁第三就係喺問人哋意見之前呢，自己諗清楚先。即係有啲意見可能你要譬如諮詢一啲人啊，咁你自己有 plan 咗啲乜嘢去問人哋，其實人問嗰個答你嗰個人會知嘅，即係佢會知道究竟你係咪真係用個腦諗過，或者你 plan 過你先嚟問我，定還是你係根本上乜嘢都冇，你就已經走嚟即係叫做揾答案，自己可能連 Google 你或者 AI 你都唔去 check 下，你就走嚟問我啦咁樣。咁變咗呢一樣嘢係即係好睇你個人嗰個 presentation 咯，即係你自己究竟係咪真係做足準備呢？咁第四就係唔好一有機會就講一啲唔滿意嘅嘢，即係呢一個其實係嘅，因為好多時我哋講緊即係放負啦，一啲即係一路唔好，呢樣唔好，嗰樣唔好，但係其實每一樣嘢都有佢好同唔好。譬如而家講緊好興講緊回流返香港，咁喺英國當然有佢唔好嘅地方啦。咁你去選擇去返去嘅，咁即係呢個係一個選擇，但係喺英國都會有佢好嘅地方。咁點解你唔睇下佢好嘅嘢？你淨係一路睇佢唔好嘅嘢？咁同埋你都要自己諗翻，當初你離開嘅時候，點解你會離開？如果嗰度係你咁滿意，你嗰個原居地，點解你要走呢？即係好多嘢就係其實冇完美嘅，即係你一定有好同唔好，係你自己去個角度點樣去睇，同埋你點樣去選擇。即係呢一個係即係如果你一路就將每一樣嘢你都係淨係睇唔好，咁你個人係好辛苦嘅，因為即係你睇一個人，你都淨係覺得佢唔好，可能佢有99樣嘢係好，佢得一樣嘢唔好，咁你就針住嗰一樣嘢呢，咁你又辛苦，人哋又辛苦咯。咁第五就係重要嘅決定係應該商量咗、諗過先講、先發佈出嚟。呢一樣嘢係一個你保護自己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譬如你轉工，譬如你移民，譬如你結婚，譬如你想生 BB。你話俾人聽，譬如你話俾人聽你想生 BB， 跟住你幾年都未生到喎，啲人實問你嘅，即係仲未生嘅，咁你好大壓力㗎。係我係想生，但係我未得啊嘛，即咁樣，咁你就會製造咗呢啲嘅麻煩。或者譬如你結婚，可能諗住已經可能搞準備啦，咁但係收尾唔知點解係失敗嘅，搞唔成嘅，咁你又要去解釋啦，解釋完又會俾人背後話你啦，俾人笑你，即係其實係一個你自己保護自己，你肯定嗰樣嘢你先去同人講咯。咁第六樣嘢就係講嘢唔好緊張，人哋見到你緊張，即係覺得你冇信心，就算你幾怯都好，
慢慢講，諗清楚先講，或者有啲嘢你係覺得係即係你冇乜信心去講，做咗功課先講，做咗功課先諗點樣去講，即係呢個係令到你自己企出嚟嗰個自信，同埋企出嚟嗰個 image， 即係你嗰個人哋對你嘅印象，即係唔睇得都打得，應該咁樣係咪啊？即係咁樣講，即係你有個氣勢喺度，就唔好俾人咁容易去傷害你咯。咁第七，有自信係好嘅，但係唔好忽略人哋嘅諗法。譬如呢一輪啦，比較興啦，講嗰個居日港人啊，即係佢開咗句，即係講咗有段片就係話佢想透過 YouTube 收課金，跟住就係令到即係佢個 YouTube 繼續可以順利營運，佢可以創業啊咁樣。咁佢有呢個 plan， 佢直接講出嚟，可能喺佢嘅角度純粹佢係真係有呢個 plan， 佢想咁樣做。但係人哋聽嘅就會覺得，咁你即係叫我俾錢你拍片啫，咁即係你叫我去 sponsor 你，即係咁樣啦。咁就會令到人哋好反感，因為覺得喂，你有冇搞錯？你真係問我攞啫而家，咁就引起好大迴響。咁但係你問我，其實我去都即因為真係好紅啊呢輪，咁啊就即係八卦啦又，咁啊又去睇下啦。其實我都有即係睇過幾段片啦，咁我覺得其實佢拍嘅嘢都生活化，其實 OK， 我覺得又唔差嘅。咁佢純粹係同埋佢係一個幾有主見，即係幾有自己諗法嘅人。咁所以佢係好有信心，但係佢嘅信心就係比較，如果即係負面少少講，就比較自我啲，即係佢就係即係跟自己嗰套去行，所以佢諗到嘅嘢都係跟佢自己諗到嘅嘢就同大眾去分享啦，咁就冇任何修飾嘅。咁變咗出面聽嘅咧就會覺得你有冇搞錯啊？點解即係咁樣講㗎？或者譬如佢之後再有一個訪問啊，咁我都幾深刻。咁佢就話佢太太係一個輔助嘅角色。咁啲主持人好大反應，哇！你真係點同你玩啊？即係咁樣。咁但係喺嗰一刻，我睇佢個反應，佢係冇覺得冇問題㗎。咁係喎，可能太太嘅角色真係佢主導想拍乜嘢，跟住可能太太係協助咁樣。咁但係你對大眾去講嘅時候，如果你咁樣講，其實某程度上俾人感覺就係你又話講兩性關係，跟住你就好似貶低女士咁樣，咁就會俾人有呢個感覺。咁但係可能嗰一刻其實佢唔會好知道係有呢個感覺，因為佢純粹係一個主觀自己個角度出發，咁所以就引起呢個咁大迴響。咁但係你問我自問，即係我去睇，其實我會去反而睇就係呢個人。我會繼續睇咯，即係我會覺得佢起碼佢係真係佢諗到咩佢去講，亦都唔係話要去煽大家去成。即係如果佢要去即係佢要去，其實佢好多時要課金啊或者各樣，其實都係講緊，其實大家都係希望有人去課金去支持營運嗰個片。咁但係你唔會直接咁樣講噶嘛，即係可能你會包裝下噶嘛，咁但係可能佢就冇呢個包裝，但係正正佢冇呢個包裝，如果係真係一個朋友，其實我覺得係你唔需要好顧忌，因為你都唔知，即係有時人與人之間你都唔知佢話大佬你嗰句真定假，尤其喺英國。即係你知道尤其喺職場上面，其實你去講都係一啲好表面嘅嘢，或者一啲稱讚嘅嘢，或者個老細就算你做到點，佢都會係讚你，你都唔知佢嗰句話大佬你係真係讚我定暗地串緊我，即係你都要估。但係如果係呢一類嘅人，其實可能即係講緊你要知道自己有個即係你有個素質，你要知道點樣保護自己。但係如果純粹係一個真心嘅朋友，我自己會覺得呢一類嘅人，我會試佢會係做一個真心嘅朋友，因為佢唔會去，就算佢害你，佢都直接話咗俾你聽，佢係嚟試你嘅，即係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就我覺得雖然係真係傻豬咗嘅，即係真係傻咗，即係點講咧？即係做得唔係幾好啦今次，但係我覺得都唔好再去咁樣去網暴佢哋咯，因為又即係已經受到好大懲罰，已經即係唔單止香港啦，其實世界各地大家都。即係如果係即係香港嘅人都好多人都知道呢一樣嘢已經係即係周圍都紅咗啦，可以話。咁所以就係即係正正就係如果呢一樣即係可以諗
諗多少少人哋嘅諗法，其實可能就未必有嗰個公關災難咁犀利咯。咁最後啦，就係人冇高低嘅，對人對事最緊要係唔記得冇禮貌，即係我覺得呢個禮貌係好緊要嘅，即係你唔係話即係有錢就可以係咁鬧人，冇錢就冇地位，即係個世界唔係咁樣，即係我覺得每個階級每個階層嘅人都要值得尊重，同埋對人有基本嘅尊重，其實一個人嘅素質嘅一個好需要嘅地方。就算你讀書啊，或者你讀到幾叻啊，或者你即係幾有成就都好，即係我覺得禮貌係好緊要，同埋即係禮貌亦都代表修養啦。即係你去係咁鬧，即係而家我見即係上網暴啦，可以話你又唔使有自己出自己個名，你係咁喺度鬧，講一啲係真係好侮辱好難聽嘅説話。其實即係你講可能你覺得係一個發洩，但係你聽嗰個或者你接收嗰個其實係即係要承受呢一樣嘢，咁變咗嗰個又心理又唔平衡啦，跟住又繼續惡性循環咁樣去做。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呢一樣嘢，就算即係幾唔中意或者幾自己嘅情緒幾差都好，都可以係考慮用其他嘅方法去宣泄自己唔好嘅情緒，因為每個人都會有嘅，即係唔會一定係開心，個個都會有唔開心，或者個個都會有遭遇，個個都會撞板。但係你點樣去釋放你嘅情緒呢？或者你點樣去令到自己可以去返一個自己正常嘅狀態呢？其實呢一樣先係最緊要。如果係靠去鬧人，即係譬如有時即係做CS 啦，無端端真係俾人鬧嘅，就算喺英國都係喎。咁你大佬做咩啊？無端端咁樣鬧，咁可能佢啱啱俾人鬧完啦，或者佢可能M 到啦，即係總之咩原因都好，咁佢就係要揾你嚟鬧。咁喺我嘅角度，就算我俾人鬧完，咁我笑笑口咁對住佢咯。咁但係即係咁咪當佢即係當佢可能想揾人發泄，咁可能就已經解決咗。但係譬如我見過有啲同事係真係同佢嘈嘅喎，咁喺即係同佢嘈完之後咧，自己又唔開心喎，咁啊跟住又搞到可能即係 mental 又有啲唔即係有啲又唔係話有問題，但係即係都要去處理呢一樣嘢啦。咁變咗其實就係一個循環咯。咁呢個係我覺得作為現代嘅人，就算喺不論係咩國家，都要去正視一個即係自己嗰個情緒嘅管理咯。咁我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嘅片嘅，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like 我嘅片啦，留言大家交流下啦。咁我哋下次再分享，下次再講，拜拜。